呢間屋有條隱藏通道，99%人第一眼揾唔到，唔係道門，唔係電視牆，睇高啲，冇錯，成排到頂櫃上面暗藏咗一條貓貓專用天橋，條路由客廳一直通到電視牆，主旨喺半空巡視全屋，唔使落地，亦都唔會同你爭位。電視櫃隔籬仲有龜大人嘅屋企，呢間屋簡直就係立體嘅動物園。除咗呢個超得意嘅電視櫃，轉個身就見到男主人嘅鎮家之寶——獨立玻璃展櫃，加埋暖色氛圍燈，深色背板將吉他嘅金屬質感完美襯托。而支吉他隔籬嗰道長紅玻璃趟門，輕輕一推，入面就係屋主嘅琴房加辦公空間，成間房嘅收納都充滿巧思。用咗長紅玻璃做櫃門，自帶高級朦朧美，實用得嚟又靚。入到房，女主人嘅包包展示櫃都冇輸蝕，轉角位做咗特別定製嘅弧形玻璃櫃，防塵之餘仲做到無死角展示，絕對係女仔夢寐以求嘅角落。呢間屋邊個位置最吸引你？快啲 WhatsApp 我哋打造你嘅完美之家。